一兩年溝女界最大一個變化就係絕大多數嘅男性群體已經係對女人去媚啊！我唔知各位網友有冇感受到？譬如早嗰幾年嘅話，包括互聯網啊，好多商場啊，都仲成日打出嚟乜嘢女王啊、女神啊、小仙女啊呢啲咁嘅字眼。呢兩年已經係冇乜點見到㗎啦，因為最近呢幾年好多啲臭閪女啊，做太多賤種嘢，女性群體即係女人，佢個袋已經係臭晒啦，男人已經係唔埋單㗎啦。呢個係呢兩年溝女界啊，兩性市場最大嘅一個變遷啊！好多男人已經係對女人去媚，就算呢一條女佢將自己打扮得硬靚都好，點樣大波長腿，以前啲男人覺得哇條女好正啊，好傻㗎，睇起身好純啊嚇，一定係好美好嘅，好善良嘅。而家基本上男人係冇呢啲咁嘅諗法，男人見到條女外表就扮到自己純純兔咁嘅，事實上男人都知道女人嘅內心係好撚柒兇狠嘅。之後好多女啊，佢嘅生活我覺得真係會好撚慘，特別係佢早嗰幾年都係靠男人生存嘅女人，佢會好撚慘，因為男人唔埋單啊，唔會去討好你啊。